咧教大家咧15秒進入心流狀態呢個秘訣。你係咪咧成日經常咧胡思亂想，個腦咧成日都停唔到落嚟咧？內耗嘅本質咧就係你個人唔係喺當下啦，但係咧你個腦啦同埋你個心啦成日都唔知飛咗去過去啊或者去未來，成日咧都係忽略咗當下嘅。你唔單止咧做唔好咧當下嘅嘢，亦都咧冇辦法咧解決過去同埋未來嘅事情，所以咧你唔內耗咧就奇怪啦。咁我哋點樣咧活在當下咧？好多人咧都覺得咧精神內耗咧係冇辦法避免嘅，但我要同你講咧呢個諗法咧係大錯特錯。我哋咧完全咧可以咧去擺脫佢。其實呢個方法都係好簡單，就係隱藏喺咧我哋日常生活嘅細微之處嗰度嘅啫。進入心流狀態之後咧，外界咧再干擾唔到你，專注力咧變得越嚟越強，學習咧同埋工作嘅效率咧都變得越嚟越高。大學咧個心理學教授講咧，如果當你進入心流狀態嘅話咧，原則上咧你咩都可以做到。下面咧我分享3個方法，記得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啊。第一咧就係10分鐘法則，每日咧將鬧鐘咧提前10分鐘，將呢10分鐘嘅時間咧去做一啲咧自我提升嘅小事情，譬如做健身操啦、冥想啦，或者睇幾頁書都可以噶啦。早上咧只要完成呢一啲小嘅事情，你成日咧都會覺得充滿能量、充滿幹勁。呢個咧就係進入心流狀態嘅小秘密嚟嘅。第二咧，我哋就係整理一下我哋嘅環境啦。如果咧環境好雜亂啦，同埋有手機干擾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係好難專注嘅。我哋開始做嘢之前咧，我哋可以先執一執我哋張台面先，只係留翻低呢一啲學習啦，或者我哋需要嘅工作嘅物品喺個台面上面，將我哋嘅手機咧擺遠一啲。如果咧你個大腦咧仲係好亂嘅話咧，你可以咧試下呢個3-2-4嘅呼吸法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可以將隻手咧擺喺我哋嘅心上邊，然後咧慢慢合上我哋嘅眼睛，然後吸氣3秒，閉氣2秒，呼氣4秒，然後停頓1秒。可以嘅話咧，咁就慢慢打開翻你嘅眼睛，然後咧想象一下咧，你呼吸呢個節奏咧就好似一個四方形嘅正方形咁樣。咁然後咧呢個步驟咧其實係可以咧喚醒你個海馬體，令你咧可以快速咧回復翻平靜同埋專注嘅。跟住第3咧就係梯級法啦。我哋咧一開始咧就唔好向難度挑戰先，我哋咧可以從小任務咧去開始做起。我哋每咧30分鐘咧可以劃一個時段，我哋將一啲簡單嘅任務，譬如可能做一啲簡單嘅文書工作啦，就可以喺頭嗰30分鐘咧去完成咗佢，然後咧慢慢一步一步咧去加我哋自己嘅難度。每30分鐘咧，我哋可以休息5至10分鐘嘅時間俾自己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做嘢嗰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好似玩遊戲咁樣去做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嘅效率咧會越嚟越高嘅。譬如咧，我之前有個學生咧，佢都係專注力不足嘅。咁咧，我就叫佢咧專注做呢一個呼吸練習，感受一下自己身體咧，其實係一個好輕盈自在呢個狀態。而且咧，佢做嘢咧，慢慢咧由小事做起先，建立咗自信心先。咁咧，佢做咗之後咧，佢開始咧就唔再胡思亂想啦。而且咧，佢瞓覺咧亦都慢慢越嚟越好啦。記住呢句說話，專注當下咧，內耗就會消散噶啦。唔好咧再俾精神內耗咧偷走你嘅快樂同埋你嘅精力。想知多啲咧點樣去擺脫內耗咧，提升自己嘅小竅門咧，可以咧先點擊呢一個連結，做一個咧潛意識嘅繪畫測試。我哋咧可以從根源上咧幫你揾出咧潛意識裏面咧嘅限制性信念。我係 Charis，我會幫你咧解決你嘅核心性問題。我哋一齊加油，拜拜。